個禮拜日就搭下巴士無啦啦喺度喊咁樣，因為我喺度諗緊個單案，跟住諗翻單案嘅時候就會諗，其實當中真係發生咗好多嘢，即係一齊唔可以一齊住。我好開心，我唔係因為好傷心所以喊，我唔好開心。我今日真真正正感受到，其實我自己真係唔係一個人行嘅。真係贏咗嘅時候係，我見到其他人好開心，但係好似同嗰啲人好遠咁樣咯，即係我都講唔得出贏嗰個字，因為本身想一齊住，亦都住唔到啦。無論你係中意男仔又好，女仔又好，你係男仔又好，女仔又好，有屋企人嘅祝福同埋支持，係每一個人可以繼續行落去嘅一個原動力。喺頭先喺教堂嗰刻，我好激動，因為我一見到你哋入嚟教堂，跟住我見到牧師，跟住我就已經喊，因為我一直嘅疑慮都係自己困住自己諗出嚟，所以好多謝你哋每一個人都肯企出嚟去支持我哋，去祝福我哋，我感受到你哋嘅愛，多謝大家。Hello， 我叫 Edgar。Hello， 我係 Henry。我哋今日啱啱結完婚，翻到屋企好攰啊！即係因為結婚嘅時候 ，Edgar 都因為 Edgar 係天主教徒，然後我哋又揾到一個教堂可以行禮。對於 Edgar 嚟講係好重大嘅意義嘅。首先，一可以喺呢個教堂喺天主面前立誓啦，佢想講俾其他天主教徒或者其他基督教徒聽，其實呢兩個身份係可以相容，亦都唔需要成日都打交咁樣。總之就係結婚嗰排，跟住就開始收到投訴，一男一女就可以喺度住，但係兩個男仔或者兩個女仔結咗婚都唔可以喺度住。咁所以人哋要嚟敲門，要嚟投訴，但我都冇辦法去辯駁咯。管理處有同我哋講，其實佢唔係投訴你一次，佢係投訴完你之後係每隔幾個月咧又會嚟跟進，即係積極地投訴啦，可以咁樣講啦。成日就會好擔心死啦，今次係管理處定係真係淨係鄰居咧咁樣，所以個狀態係驚恐嘅。我哋嘅第一個本能嘅反應就係唔想打官司嘅。咁當時就諗住咁不如用綠表啦，由公屋轉去做居屋。如是者就天真爛漫地都冇問過任何嘅意見啦，即係法律意見，跟住就退咗間公屋，然後就就買咗間居屋。原來居屋都係要註冊嘅嗰個住戶咁樣，債咧就孭咗啦，3年就最少綁住，因為印花稅。跟住之後個地方咧買咗咧又唔住得，即係唔可以合法地一齊喺度住嘅。咁我諗遲咗一日咧，佢又都會有辦法會揾到我住喺邊。咁所以就迫於無奈地就入咗第一個司法覆核。呢個係 Edgar 第一個司法覆核贏咗嘅法庭命令，咁擺喺個門口度，因為好似喺個平安符咯，我哋可以喺度住，係因為有法庭保障先可以實實在在擺。Edgar 12月就啦。去到嗰個殮房度對完身份證之後，佢就講：咦，你係邊個嚟㗎？咁樣啦，你同死者咩關係啊？即係同吳漢林係喺英國合法結婚嘅咁樣。咁佢當時嘅第一個反，即係個法醫嘅反應就係：香港唔承認同性婚姻嘅喎，有冇第二個屋企人可以做身後事嘅安排？咁我去擺山相片，寫翻佢個名上去啦。其實嗰個裁決咧，我就一直都更新嘅，都好想帶個裁決同佢講，即係法庭終於見到你受嘅苦係真係真真實實有發生過嘅，然後法庭都見到嗰個歧視係雖然係間接，但係個間接已經係去到
同直接冇分別啦，因為房委會話佢哋係想阻止同性嘅伴侶喺申請居屋同埋喺居屋裏面住。咁呢個句子咧，其實係間接地承認，基本上佢係直接想趕我哋走，我哋淨係喺自己屋企住咗。咁但係佢話唔得，我哋咧就想阻嚇你哋，等你哋唔好喺度住。咁有乜嘢會罰同埋會阻嚇咧？淨係得一樣嘢會嘅咧，就係罪行同埋失當嘅行為。所以我冇辦法唔去諗，佢係唔中意我，到覺得我係好似犯法一樣。然後到第二單嘅時候，個法庭就講話，如果唔受到保障咧，係一個 unacceptably harsh 嘅 burden，即係一個唔可以接受殘酷嘅一個負擔。咁呢個係確確實實我哋有經歷過嘅嘢，然後終於有人肯白紙黑字咁樣肯定我哋嘅苦。真係真係結婚嘅。我唔係話我為咗要做 advocacy， 所以要同你結婚，唔係嘅，係因為我真係愛你，所以同你結婚。但係我真係愛你，同你結婚又可以順便教導下公眾，咁何樂而不為啫？俾其他嘅基督徒，甚至全香港人都睇到，其實兩個人嘅愛係好簡單，同埋好值得去慶祝嘅，好值得 celebrate。係咁已經好好。Edgar 係離世嘅時候係33歲，好後生。佢一直都面對好多，即係由佢好細個嘅時候已經即係佢被 come out 啦，被踢出櫃啦。我哋結婚，跟住教會踢走咗佢，又好大壓力啦。即係佢一直，其實我覺得佢好苦嘅，即係好似點解？即係講真。每個咁嘅故事，每一個故事可以拍一出戲咯。其實直情係一個悲情嘅劇，但係佢發生咗好幾次咯。我嘅教會啦，即係天主教會，香港嘅天主教會啦，對於我嘅同性婚姻係好不悅同埋好不滿嘅。每一個人都係罪人，每一個人都有犯罪，但係點解唯獨是我呢一個所謂嘅罪，同性戀或者同性婚姻，係佢哋眼中所謂嘅罪，係無端端俾人升高勾。佢由細到大都係天主教徒，由細到大都係同性戀，即係左右手咁樣，一個係同性戀者，一個係天主教徒。咁如果兩隻手係成日都打交嘅，然後甚至要斬咗，你只可以揀一隻，只可以斬一隻嘅。咁其實係一件好殘忍，可能對於教徒嚟講，或者對於社會嚟講係一個議題，但係對於吳漢霖嚟講係佢每日嘅生活。但係我覺得天主其實依然係咁愛我哋嘅，因為天主愛世人，神愛世人，而世人係包括同志嘅。其實就好多，我哋今次遺產案係第7次類似嘅案件嚟嘅。咁啊，第一次就係 QT 案啦，跟住就梁靜江案啦，跟住之後就係公屋案，跟住居屋案，然後咧就係遺產案。然後就後嚟就岑子傑案啦，跟住仲有，因為當時 Edgar 走咗之後咧，有啲身後事都係有阻撓做唔到咁樣，所以再有一個身後事案咁樣嘅。咁但係今次先前頭先講咁多單啦，6單咧都係勝訴嘅。咁啊，就算係岑子傑案部分勝訴都係一個好大嘅勝訴啦，因為會有一個同性伴侶締結嘅一個框架啦，香港要做。個感受係。其實係好攰啊，即係心好累，因為每一次人生大事都要上法庭。我其實自己都冇諗過，原來歧視個樣就係咁樣㗎啦。即係我成日都以為，即係因為可能睇外國嘅新聞啦，或者睇外國嘅電影啦，個文化講親同性戀，講親歧視就係打嗰個人啊，嗰個人最後俾人欺凌到係會，佢一係就俾人打死咗，一係自殺，因為一啲好暴力嘅畫面。但係原來歧視係可以好隱形㗎咯。嗰個排外就會變咗做 Edgar 係一個冇人冇物、孤獨終老嘅人咯。但係呢個唔係事實咯。唔可能由頭到尾，當日係我嘅老公，到今日由頭永遠都會係我嘅老公咯。
個官司突然間完咗，我係有少少唔知何去何從嘅，但我會好開心，如果我可以完成咗個官司，可以為吳漢霖即係完成咗佢嘅遺願咯。其實佢嘅遺願都係好簡單，佢都係想做一個普通人，佢想同普通人一樣有自己嘅屋企、自己嘅屋企人、自己嘅屋企可以留翻俾自己嘅伴侶咯。